Bondly, and this is Rubik's Wall. Introducing Rubik's Wall, the ultimate act for your Rubik's Cube routine. Created by Bond Lee, DK Wong, and Happy. All 24 cubes can be shuffled and examined. The spectator can choose any cube they like. They can shuffle as much as they want, with no secret move. The spectator thinks of a sign, character, or an image. Each cube will then return to any position to create a completely random pattern. And it will become a perfect outcome. This foolproof design can amaze your audience with an impossibly clean and mind-blowing finale. The whole structure is easily assembled and travel-friendly, packing with multiple presets, detailed routine instruction, wall stands, and a durable, beautiful ABS case. The specially designed structure can connect multiple sets of Rubik's Wall with connecting pins to create a bigger prediction. The best version of Rubik's Wall on the market, whether as a standalone trick or combine it with other Rubik's routines. Rubik's Wall will be the perfect choice for your professional performance, commercial event, and TV shows. Get yours and let's shuffle. 上邊到你啊！Hello， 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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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稱呼啊？我姓蕭，叫大包。超大包，係啊，你超大包。咁其實咧，今日呢個魔術咧好特別嘅，唔單止你嘅，仲需要其他嘅觀眾幫手。我哋會用到一樣嘅嘢，唔知大家細個嘅時候有冇玩過？咁快已經有人知道嘅，哇！睇過㗎。係冇錯，就係一啲魔方嚟嘅，真係。其實咧呢啲魔方咧，你見到有好多個魔方，而且咧今日咧我哋會用到嘅係呢一個啦。咁咧你會見到我可以扭亂佢啦，每一個魔方都係一啲隨便嘅魔方嚟嘅。咁咧你幫我隨便指任何一個觀眾，你中意邊個嘅話，你就可以指邊個。但係今晚唔可以打翻屋企，淨係指啫。有冇想上㗎？唔使上嚟嘅，係啊，喺台下邊得㗎啦，你指佢。邊個你指邊個？各位，唔係等先，舉手嗰個定係你指呢位？舉手。舉手嗰位小姐啊。OK， 好啦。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呢位小姐啊，你可以揀呢度任何一個魔方都可以嘅，你想揀邊一個？左下定右？左下。第二個係咪？呢個係咪？我冇搞錯，因為有啲時候咧啲方向咧有啲難搞嘅。OK， 呢個時候我想你將呢個魔方攞俾嗰位小姐。係啦，然之後你隨便喺手上面打亂佢，但唔好還原佢 ，OK？ 同埋你唔好整呢個 ，OK， 好，呢一個，好啦，咁我就攞出嚟，將你俾嗰位觀眾，係啦，係。咁咧，既然今日咁開心，係咪？大家咁 high 啊，依家係啊，即係大家好似 friend 咁嘅依家，真係不如揀多個啦，好嘛？有冇人想揀㗎？可以，佢到啦，各位。你想揀邊個？第二行第二個。第二行第二個，邊個第二個？係就係你指呢個。我指嗰個係 ，OK 好，咁我就將呢個咧攞出嚟先，然之後咧俾呢位觀眾係啊，好啦，然之後你將個魔方咧打亂先，好似我咁樣隨便打亂，然之後你過嚟，喺呢個位置，然之後咧我想你好似我咁樣伸隻手出嚟，我咧托住呢個魔方，然之後攞住佢，你都攞住佢咁樣。其實咧顏色咧會引起好多嘅想像嘅，你會見到好多嘅嘢。因為首先你望住個魔方，你都望住個魔方，然之後咧睇下個魔方有啲咩特別。然之後咧，我想大家你攞住魔方嘅幾位，諗一下一個角色啦，或者一個藝人啊，或者係一個動物啊，乜嘢都可以嘅。其實每一個觀眾你都可以喺心裏邊諗住一個都可以嘅。OK， 諗下，然之後咧你諗唔諗到？呢位紅色衫嘅你諗唔諗到？嚇？哆啦 A 夢係嘛？最近係咪睇咗啲咩特別嘅漫畫？你唔識笑嗰啲，你啲童年已經變晒嘅，真係。可以係你唔使咁仔細嘅。係啊。貓係咪 ？OK 好啦，你咧望住個魔方，你都可以見到、睇到或者係 feel 到係咪 ？OK 好啦，呢個時候我想大家幫一個忙，就係再扭亂少少嘅扭計骰，隨便扭亂都可以㗎啦。然之後咧，會幫我將三個即係隨便揀一個任何一個人，然之後將佢嘅魔方攞上嚟。呢位係嘛？好，
然之後呢個時候你有一個選擇，就係、你可以揀將呢個魔方擺喺任何一個位置上面，邊一個位置都可以。右上角。右上角係咪？即係呢個？你真係好中意呢個位。唔得，唔係問題。我哋又唔得嘅，係男人唔可以成日話唔得嘅。好啦，我揀呢個魔方係啦，任何一個都可以。然之後你再俾我。好啦，然之後你想揀擺邊度啊？擺一個位置啊。一個位置。多謝晒你。擺呢度啦，好嗎？邊個？呢度。點解要諗咁耐？點啫？呢度。呢度係咪 ？OK 好。因為我唔 confirm 大家聽唔聽明我講嘢嘅。係，仲有最後一個啦，可唔可以幫手拉翻嚟？好。然之後呢位小姐你想擺翻喺邊度位置啊？嗰個位置左下。即係呢度係咪 ？OK，thank you。好啦，因為咧其實咧我都唔記得咗原本個位置喺邊度啦，但係多謝你嘅提醒。最後呢個咧，我諗你都冇任何嘅選擇，就只能擺翻喺呢個嘅位置。OK，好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其實每個人咧望住個魔方嘅時候咧，都會有唔同嘅想像嘅。OK，記得頭先嗰啲魔方係你哋自己隨便打亂㗎嘛，係咪？大家亦都可以見到，你可以揀到呢度任何一個魔方。我唔知點解今日大家會咁樣揀，而且會咁樣打亂嗰啲魔方。你啱啱望住個魔方嘅時候，你會見到啲乜嘢？嗰啲係啲一個角色，嗰啲係咩嚟㗎？馬里奧。馬里奧喎。OK，我唔知點解。今日好神奇嘅。大家只要發揮下你哋嘅想像力，你就去想像下馬里奧就會喺呢度出現。想像到嗎？睇住呢邊係比較難想像啲嘅，因為其實真正嘅魔術咧，唔係喺呢一邊，而喺另外一邊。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哋共同完成嘅一個挑戰，各位觀眾。係咪完全唔知點解？係啊，魔術就係咁樣。